阿後生阿叔度，我中意講乜，關你精神啊！各位老細，呢排刷到好多粵語警察嘅視頻，想同大家分享下我嘅睇法。我呢就係湛江人嚟嘅，之前條片粵話咪，相信粵西地區嘅朋友仔絕對係聽得明嘅。咁我其實係讀高中先開始用廣東話同身邊嘅人交流嘅，因為一開始講得唔係幾好，就會俾人笑咯。我記得好清楚，有一次我想講村姑，然後我就講成咗春姑啊！哇，真係俾人笑到面都黃晒。當然，身邊啲同學仔唔會覺得我廣東話講得唔好就會歧視我，佢哋反而會鼓勵我多啲用廣東話去交流。咁出咗嚟做嘢之後，我係全世界到處走嘅。我最感觸嘅一次就係喺非洲南非共和國，喺唐人街見到有個士頭喺度食煙，罐裝嗰種南洋雙喜，我就用廣東話問佢：老細，呢啲罐裝南洋賣幾錢啊？哇！當時佢直情係呆晒喺度。沉默咗成30秒先講到嘢，最後嗰晚我就喺佢鋪頭同佢成家人一齊食飯，吹水到凌晨2點幾，呢種回憶真係會好難忘嘅。其實廣東話準唔準，有冇帶鄉音，一啲都唔重要。每個人嘅生長環境、人生軌跡都係唔一樣嘅。我哋要學識去尊重別人，而唔係因為口音就去嘲笑咯。而且除咗粵語警察，而家仲有好多學校禁止學生日常用粵語去交流，呢啲現象出現。所以如果我哋都唔去傳承自己嘅語言，仲喺度玩地域口音歧視，冇人會幫我哋㗎。仲有歧視粵語嘅嗰啲粉腸呢，唔該行遠啲啊！阿後生阿叔度，我中意講乜，關你